失敗咗咯。佢有冇繼續咧？有冇繼續咧？哇！Hello， 大家好，又好。我係思華。今日咧就請咗呢個夾公仔達人啊 ，cap 公仔咯達個尖，有日文嘅我。我諗翻你上次夾公仔個直播咧，真係唔好再講啦。唔係你本身咧仲話要夾啲公仔送俾觀眾。我知你有啊嘛，咁咪唔送咯我。即係如果大家咧有睇翻我之前夾公仔嗰啲嘢咧，佢終於肯發貨啦。咁到時咧寄到嚟嘅時候咧，咁就有好多嘢真係會送俾觀眾嘅。留意佢 channel。咁啊今日咧就玩一樣新嘢，噔噔，呢個先啱嘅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咧係一個咧夾公仔有關嘅嘢，佢今次係一個夾公仔嘅鬧鐘。咁呢款夾公仔嘅鬧鐘咧係有啲咩特別咧？就係咧佢每一朝早佢響嘅時候咧，係要夾咗佢入面啲嘢咧，佢先會停止咗鬧鐘嘅功能㗎。係。係啊。兩個模喎，有就咁玩嘅。就咁玩同埋咩模式啊？鬧鐘模式咯，係啊。係啊，咁我哋即刻拆開嚟睇一睇先。有冇錢？入錢喎呢度寫。入錢？係啊。佢入面有冇送錢㗎？我唔知喎。噔，說明書咧就話要入電嘅。就得啦，就得啦。大家見到啦，佢啱啱咧着咗一下燈嘅喎。係喎，俾大家望望，見唔見到啊？有個鐘啊，呢個真係鐘啦。嗱，呢個係個12點啊，因為我哋而家咧一開波咧未夠時間嘅。咁而家咧入面咧咩都冇噶嘛，入面咩都冇嘅話咧，我哋就將啲公仔波波咧倒入去啦。入咯。OK，咁樣，搞掂。係我有個地方咧係入錢嘅，大家見唔見？我呢個地方入錢嘅。我哋用人民幣咯，配翻入去啦，好嘛？試一試先。定用港紙啊？港紙得唔得？港紙啊，港紙有5毫紙。10蚊有冇啊？識玩喎呢個。試一試港幣。得點解會咁嘅？渣。嚟一次，今次 OK 嚟啊！夾呢個1號波得去。廢。哇！係啊。仲冇得夾㗎啦。唔係佢咁樣㗎，佢咧唔係就係震撼。哇！夾唔到嘅時候佢狂震㗎喎。做乜嘢佢？有 second chance 啊！好似 OK 喎。我試下先。個計時啊上面，我夾4號先。係我上面有計時喎。個時間過得咁快嘅，10秒咯喎。係咪夾到咧？我已經用手接佢啊！我而家。哇！多謝。咁而家我準備多1蚊嚟一次，1蚊。你真係死啦！點解？咁而家有一次1蚊飄起機。3號嘅波好輕鬆啊！1號啦。去。夾到啦！推個歌過去頭先。夾到啦！你搖機喎老細。夾到啦！你搖機，大家望住。跟住。呢個 YouTuber 好麻。跟住，如果我哋要 set 時間嘅話咧，我哋就用呢個咧搖桿咧，聽唔聽到個聲咧？咁我哋就係用呢個位咧嚟幫佢 set 翻個時間㗎啦。係啦，咁而家咧我哋又 set 咗咧1分鐘左右之後咧，佢就會開始響㗎。睇佢響嘅時候咧，要點樣應對啦？佢響會唔會使入錢啊？你估？應該我覺得要入錢嘅。其實你都幾煩喎，你講呢個鬧鐘咧，你每個朝早一起身咧，要做個 step，你已經係唔止翻夾公仔啊！你仲要最緊要你揾到1蚊雞擺入去嗰下先係最麻煩嘅。屋企冇硬幣咁算，我攞一部嘢掟爛嘅。即係你係要喺床頭附近咧擺一大堆嘅1蚊啊 ，OK？黐線！即係仲夾唔到嘅時候咧，佢會一直響㗎，係咪咧？呢部嘢真係唔知啊，等試。我真係想知咧，佢如果我夾唔到嘅時候咧，佢會唔會好似啱啱咁咧，不停咁繼續響啊？你試下夾2次夾唔到先咯。係，即係試下夾唔到嘅，就試一試啊！我有大量銀紙供應。響咯，唔知音量有冇得較大咧？佢話冇喎，就咁睇說明書有。應該係最大嘅咯，因為入錢啦。石入 yen 先，呢個係5 yen，都得嘅 yen 都得嘅。咁好平啫。係 OK 喎，OK 喎。係啊，試下失敗先我哋，失敗咗啦，佢開始震啦。失敗咗咯。佢有冇繼續咧？有冇繼續咧？哇！佢煩到你死為止啊！諗住。好煩啊！我而家準備多次咧玩一揾咧呢一款鬧鐘機咧有冇漏洞先，有冇破解方法？點樣可以唔入錢又解決到呢個問題？但唔係喎，你點都入咗錢先喎，一開波。係啊，入錢。一定入錢先嘅喎。就算你破解佢，你夾唔到公仔，你都入錢先。嚟啦！嚟啊！破解佢哋！你隻手指伸入去。呢個有紅點啊，其實呢個紅點。係啊。喂！哇！醒喎！哇！唔係路喎！
手指係唔 work 嘅喎，我想講。我一上去啊！嚇，真係要咁樣落嚟，但係我真係要夾個破解唔到喎，原來咁樣，真係好犀利喎！我想講，真係估唔到呢個我嘢。好想知點解喎？呢一個係因為呢一個 sensor 呢個膠手指唔 work 喎頭先。咁啊，今日咧呢一盒嘢咧，呢盒夾公仔嘅鬧鐘機咧，亦都玩到咁多啦。如果大家想買呢盒嘢嘅話咧，可以不妨咧望翻我下面簡介位啊。有啲咩想嘅話，就記得下面嚟講啦，同埋記得訂閱翻我哋啦。試下。咁啊，今日咧亦都玩到咁多，下集再見啦，各位，拜拜。喂，喂，誒，你中間。 OK。